家咧就搭山手線2個站，大塚跟住爪牙，跟住就區進。如果冇讀錯嘅話，咁就係去鹿兒園啦。因為今日都陰天得嚟，都有陣時會出太陽嘅。咁似乎咧，今朝早落咗雨之後咧，睇個天氣報告咧，都好似未全日咧都應該即係落太陽嘅時候咧，都應該唔會落雨嘅。所以戶外活動就係 plan 咗而家先啦。咁出咗呢個區進之後咧，咁問咗 co-pilot 咧，就話去鹿兒園咧係南口近啲，咁睇地圖都係南口近啲嘅，每行5分鐘。咁而家嗰個牌都係講到一樣啦。咁喺呢度南口，希望行過去就啱啦。前邊都有指示咧，都係鹿兒園係嗰個方向嘅。咁呢度咧就係指示就係南口啦。咁佢兜去嗰邊。咁呢度周圍都已經有好多櫻花睇㗎啦。咁呢度有二貴族啦。喺啲cheap 嗰啲燒烤咯，好似屯門都有嘅。呢度已經出門已經充滿晒啦。咁向呢個方向啦。哇，其實咧都唔使5分鐘喎，係自然一出地鐵站就係喎，唔使5分鐘喎。定係佢呢度係因為櫻花開放，所以開呢個門口咧，但係咧好多人排隊咯，一排隊我就驚啦。咁啊，3月中旬至下旬咧就有夜間特別觀賞嘅 ，Buy your ticket here 喎。咁會唔會夜晚先至嚟啊？呢度有出口，呢度入口。3月22號至30號，但係夜晚睇好冇咧？再掃下 QR code。其實比起如果星期6日咧，而家係算係少好多人。而家係轉一個彎啫，即係你排隊都喺入邊排，即係入咗門口先排咯。咁見佢都係有3個 counter。咁始終今日星期5啦，咁可能遊客多或者啲退休人士多咯。咁我諗聽日會好多人。咁唔好搏啦，同埋今日都好天，所以今日嚟啊！住我嘅腳痛同埋腰痛咧，都排到呢條賣飛嘅隊，咁好快都賣咗啦。咁入咗門口咧冇幾耐啦，咁就已經有第一個攤檔，就買嗰啲蛋糕嗰啲嘅，咁咧有啲凳坐喺度，咁樣未入去嘅。可能入咗去再靚啲，咁但係咧就今日好熱咧，先除咗啲衫，就攞咗佢嗰個中文同埋英文嘅解説，唔係好大嘅，應該唔係好大。咁佢仲有個夜晚嘅點燈嘅，咁我攞咗個 brochure 就會一陣間去睇嘅，但係先行咗日頭先啦，睇下晚黑值唔值得嚟。咁如果你肚餓未食嘢，就可以喺門口呢度咧，已經係有一個賣啲蛋糕嘅。係啦，有架車。咁一陣間見佢順路咧，就係咁樣呢度入去咯。咁由於
佢個天係白底啊，同埋咧佢變咗就混啲色混埋一齊啦。咁啊見到嗰啲燈咧，晚黑會射住呢棵樹啦。咁可能有機會咧，晚黑嗰個陰藍色嘅天咧，跟住話有啲燈照住，可能仲明確啲，可能晚黑影咧會仲靚啲。而家攞個大意先咯，對呢個園庭，可能秋天要嚟多次啦，睇佢嘅楓葉啦。咁呢度咧就呢度係第一個景點啦。咁跟住咧就順路咧就由呢度咁樣入去。咁樣入去咧就係一個湖邊啦。咁一個好遼闊嘅感覺，好悠閒嘅感覺。嗰度都有一棵櫻花樹。啊！呢度好舒服。咁呢張凳咧就係愛嚟影相嘅，唔可以長時間去occupy嘅。有自己喺度存在先有更有意思。去嘅時候咧就冇人等位，一入去咧，我只不過想望一望啫嘛。咁佢主動問我幾多個啦咁我既然咁，有得坐1000yen，懶係巴閉咁樣，即刻入去啦。真係唔好同人哋逼咧，真係件事係相差好遠。好舒服，入邊好舒服。嗰啲好夾咯，紅豆糕同埋嗰啲綠茶，綠茶有少少係綠茶味啦，即係唔係甜噶啦。但係咧，佢加埋嗰啲嘅紅豆糕咧，就啲味道咧真係好正咯。好，繼續行。新長郡喺上面嘅，但我而家咧睇唔到佢係咪巴蘭上，似唔係巴蘭。而家係4點零鐘，啱啱到咗下北澤。而家咧就坐低睇下啲地圖先，跟住睇下下一個 target 喺邊度。咁有個好明顯嘅感覺咧，就係而家咧喺呢度行嗰啲都係後生仔女，
同炒鴨嗰度係好明顯嘅分別，同埋咧，你已經係覺得係原宿咧係已經係明顯遊客，佢呢度咧先至係真正日本嘅後生仔女行嘅地方，同埋咧個個都扮到懶係有型咁樣，即係已經係改變晒咯，好有趣。如果呢度唔旺啊，根本就唔會整呢啲咁嘅電視喺度啦。根本可能星期六日咧係超級旺，今日星期五。咁呢邊就行返火車站嘅，咁我應該行邊邊咧？火車站就有嗰個天橋底行啦。行天橋底啊！呢度都係個火車站前面嘅商場。頭先我喺嗰邊出嚟啊，嗰度就係嗰個天橋底啦。未行過嘅，而家暫時喺呢個氣氛都係幾好咯。咁呢個商場好多啲後生仔咁樣飲出阿伯啊，後生仔啊，連我啦，咁啊喺度坐喺度，好悠閒嘅，甚至有個人喺度彈嗰啲鋼琴都好好聽。一遊咯，呢度就係火車站。咁見佢有個牌喺度，咁啊走去睇。一個好強勁嘅街市咧，好多人喺入邊買緊嘢，好大間啊！特登轉入嚟個天橋底啊！佢之前有啲劇場嗰啲咁嘅，根本呢度就超級旺。同埋後生仔嚟嘅地方，咁呢個譬如新開呢個天橋底啦，係連接住佢啲劇場咁樣。咁嗱呢個就本多劇場，本多劇場應該有啲 show 睇。嗱，呢個天橋底冷係煙咁啊！書店啦，裏邊應該有個咖啡室嘅。咁我應該去邊呢？好啦，都另外一個 side check 啦。咁啊喺嗰個天橋底嗰度咧，就有間書店啦。我唔記得咗個名叫咩料乜鬼嘅。咁跟住佢裡面有個咧係收費嘅 area 啦，係俾人哋去即係傾偈啊、開會啊。哎呀，我講得大聲得滯添。咁咧就入嚟咧，如果冇錯嘅話，我唔知嗰個 counter 嘅人咧點解要同我溝通咗好耐都溝通唔到。咁咧我見到佢一個鐘頭咧係1100 yen 嘅，咁咧就係任飲任食，但係冇 alcohol 嘅，係啦，咁樣咯，咁咪試下咯。
睇下今晚轉頭係點樣樣咯。係都要係影下嘢㗎嘛。有花生食，有腰果食。呢個咩嚟啊？Healthy 喎，呢個 relax 喎。誒，呢個就真係 healthy 啦。咦，咁我應該攞呢個。嗱，呢啲係野味嘅。呢啲係咪魚皮？唔係喎，呢個梅嚟喎。哇，好吸引喎。呢個和果子。哇！呢啲有冇搞錯？哇！好吸引喎！呢啲唔好食。Food and drink coffee。咁我可以攞呢個啦，用呢個兜仔。Suppose。咁跟住係揾翻我嘅合圖啦。咁啊，咁我放低啲嘢先。咁呢啲野味嘢喎，唔好太多，唔好太多。忍住手。哇！呢啲都想食喎，呢啲想食喎，呢啲想食，忍住手。哦，又有呢啲食 ，biscuit 又有。不過呢啲咧，升糖升得好緊要。咁我淨係飲下咖啡，一陣坐嗰度。咁我會飲啲 soft drink 咯。alcohol 另外俾錢嘅。見到條女攞咗個杯喎。哦，可能呢啲杯都得嘛？呢啲淨係 alcohol 定係點啊？呢個唔係喎，呢個似係 coffee 喎。有絲喎。冇反應，唔係。咦？但係呢個係咩嚟嘅？試下先。咁我都攞杯咖啡啦。咖啡。哇，個杯好大喎。呢個唔係嚟喎，呢個係咩嚟嘅？有咖啡。哇！有 green tea latte 係咪係真唔係真啊？試下先，正喎。哇！真係有 green tea latte 啊！哇！飲兩杯都已經翻本啦，係嘛？仲有 snack 食，正啊！咦？係咪可以再多杯咧？似係啦。哇！熱辣辣啊，出晒煙啊！抵玩啊！當係一個娛樂嚟嘅。預定時間係18點啊！原來係唔足1個鐘嘅喎，18點。
一陣間睇下點啦。攞咗啲veggie chips，veggie chips。咁佢話tomato嚟嘅，咁啊食落去咧就係酸酸地嘅。咁抵呢啲嘅話超好食啦，即係啲又肥又即係得個野味嗰啲咁咯。咁我都加咗啲合桃嘅。哇！仲有對唔到焦喎。咁咧，頭先我5點40幾分入去，佢就當我5點鐘啦。咁我就逗留到6點鐘，我就俾咗1100 yen。如果 extend 嘅話咧，就係加550 yen 咯。咁呢度都即係你唔使好似香港咁咧喺 Starbucks 度咧同人哋搶咯。同埋都冇人騷擾你，好多裏邊有好多卡位啊，同埋任你食咯。又有合桃啊，又有嗰啲脆卜卜嗰啲日本嘢食啊，又有糖啊，又有咖啡，又有綠茶咁。係啦，佢仲有啲 booth 咁嘅嘢嘅，好大嘅。